大家好，今日我嚟到天水圍天日村日浪樓，今日客戶就上嚟度尺啦，叫我咁就3房1廳1廁1廚啊。好，我睇下要做啲咩家私先。呢度就係客廳啦，入到嚟就做一個薄嘅鞋櫃，鞋櫃上面咧就做一個吊櫃喎。跟住吊櫃咧就追到嚟呢一個櫃頂嗰度就追齊佢，呢邊就留翻埲牆俾佢啦，客戶就唔需要做櫃呢邊。好，跟住呢邊咧就做一個圓弧形嘅櫃啦，一路去到呢個方向咧就做一個600芯嘅衣櫃，呢度又做翻個圓弧角嘅，又係做到頂嘅。到呢一邊方向咧就做電視櫃啦，電視櫃咧就追齊呢一個邊就可以啦。跟住到呢一個位置咧就做一個地台凳喎，客戶就想做500芯，高度咧就追齊呢一個位置就690左右。咁啦，到時客戶咧就話翻嚟攰咧都可以喺度瞓覺都得嘅喎。好啦，跟住我而家就先睇廁所，廁所咧客戶就話做翻個浴屏啦。跟住呢一個位置咧就唔喐佢啦，咁啊客戶就話上面呢度做翻個吊櫃就咁多，跟住上面呢度就一路追過去。客戶到時呢度要做翻個天花嘅喎。到廚房啦，好，廚房入邊咧客戶都係保留翻呢個洗手盆嘅，下面咧就幫佢做翻啲門就可以啦，同埋呢一度做翻啲門就可以。到時咧，我哋泥水咧會同佢追出嚟啲嘅。佢話張台太細，跟住上面呢邊咧就做一個吊櫃啦。跟住就呢邊記得留翻個3口位咯喎。好，跟住到呢一邊咧就做翻個吊櫃啦，就去到後面嘅客戶都要做天花。呢度咧就有個抽油煙機。好，跟住頭先講咗啦，呢度做翻個門啦。跟住到呢一個窿咧就做翻個窗嘅，咁呢度咧就到時幫客戶整啲掛衣嘅架啦，客戶就到時唔晾衫出去啦，因為佢驚上面抌垃圾嘅。好，又出翻去啦，又準備睇呢個房間啦，有3間房間嘅。好，第一間房咧就係細房嚟嘅，頭先客戶咧呢一個位置就做一個衣櫃。下面咧就做書台。